記得去用咁樣嘅情形去用呢個 investigation 去 check 去探索去調查 ，alright OK 啊 OK the next example 就係 perfect 做嘢好 perfect 或者係根本冇要求 ，alright， 所以呢度咧就係我自己嘅 example 啦，就好似我咧做嘢咧以前咧就好 perfect 嘅，咩嘢都愛好，because of that 我係需要好多時間嚟做一樣嘢，啱冇？因為你愛做得好好嘛，啱冇？所以一旦冇唔夠時間啦，所以自己就好多壓力，有好多 worry 啦，所以就好 stressful 啦，好 serious 啦，所以辛苦嗰個邊個？自己啦。所以after that我翻屋咗，其實我自己太過 perfect， 所以我又要放開啲啦 ，right？ 放開啲，但唔容易喎，點樣放開啊？因為自己慣咗做嘢係咁樣噶嘛，梗係做得好好噶啦，點樣放得開嘅咧？嘢梗係要做嘢，梗係要做 perfect 噶嘛，可以唔做 perfect 嘅咩？所以唔識啦，唔識等after that自己嘅做嗰個嘢咧就先猜做喎。好怪啊！嗰個感覺真係點樣叫唔愛做好好嚟？點樣唔愛做好好？根本唔識，所以就變咗跌咗去另外一邊啦。嗰另外一邊係點樣啊？咩都唔愛去用心做咯，千差做，快做，千差做，快做，變咗係好多 mistake， 頂出嚟嘅嘢唔靚，自己又唔中意，所以變咗係。好點樣講啊？好矛盾啊！好 dilemma 好 dilemma， 好矛盾啊！唔知點樣好。所以after that唔中意自己嘅 work， 唔中意做嘢。所以呢度咧就要用咩咧？我又唔係用 investigation 啦，我就用 matching 啦。呢個 matching 咧，亦都係一個好好嘅 skill 啊，to 揾翻嗰個中間界So 呢個 matching 咧，我就諗啦 ，before 我係好 perfect， 我又用好多時間嚟做 ，but when 我一冇時間咧，我就會好 stress 啦，我就會好 worry，so 呢個就係之前嘅我。Then after that 我就跌咗落另外一邊，就係變咗冇要求啦，做嗰啲嘢係雖然快，不過唔靚唔好，成日好多 mistake， 冇嗰個 satisfaction。因為我唔 committed，alright， 我冇俾心機做 ，so 我可唔可以揾到一個中間線呢？Then after that 我知道啦，同我自己講 ，OK， 我做每一個 job， 做每一個嘢嘅時候，我要好 dedicated， 我愛俾心機做 ，OK， 好 commit 去自己去做 ，but within 呢個 time，within given time，OK。After 呢個 given time， 如果樣嘢做到都唔夠 satisfy 我嘅咧，我都要放。Alright， 我唔可以一直咁樣去做到自己最滿意，唔得，唔靚就係唔靚 ，finish， 唔愛再靚。So 就係用呢個咁嘅 way 啦，做一個 matching。之前我係咁樣，之後我係咁樣。So 我做一個 comparison， 我點樣喺中間？喺個縮短嘅時間，我又唔可以唔俾心機，我好俾心機喺嗰個時間 ，that's all finish。咁就好清晰啦，自己係一個中間界啦，所以呢個就係我用 matching 嘅 way 啦。before after 點樣拉翻去中間 ，alright？OK， next example 就係 too controlling， 過於控制，係咩都唔控制，咩都唔理，變咗係好似好 irresponsible 咁。我呢個朋友咧，佢係家庭主婦嚟嘅，佢係 housewife， 管晒成個屋企啦。咁佢 everything 都好 make sure 嘅 ，everything 係妥當，係 within control。所以佢最驚嘅嘢就係突發事件suddenly 嘅emergency 嘅，佢最驚。So 咁佢就好忙啦，煮飯三餐佢都要煮噶，佢唔可以 miss 噶。點解佢唔可以 miss 咧？因為佢又驚出邊人唔健康啦，跟住佢又驚屋企人病啦，
係驚嗰啲嘢物流又貴啦，自己煮又慳啲啦。咁佢又驚仔女讀書嗰方面咧，追唔上啦，管唔上啦，冇進步啦，唔 perform 啦。又驚老公出邊有咩啦，所以好多嘢都好驚。跟住係唯一唔驚係錢啦，錢老公大把啦，就係因為佢好驚咧，佢就做好多嘢 to prevent the 驚啦。So after that 佢越嚟越緊張，緊張到咩程度咧？就去講佢有時咧緊張到唞唔到氣。So 我就講你咁樣啊，你係咪有焦慮症啊？你係咪太過緊張啊？有嗰個 anxiety 啊？咁去問我點樣好啦。So then 我講你放鬆啲先。OK，the first thing 而家你放鬆啲，你唔好理咁多嘢先。OK，可以唔好咁忙喎，俾啲時間自己靜落嚟先。OK，放鬆啲先。Alright， 同朋友出去 social 下，揾下自己啲 hobby 做下。So that 唔會咁 tense，OK？Then after that 佢就咩都唔理，仔女嚟問佢功課，佢又唔會理，過分咗喎。點解你可以嘅？咁你做咩？你唔咩都唔做，就可以睇佢咯。我追劇我睇劇睇到追到半夜三更，好似 ostrich 好似鴕鳥咁啊，變咗咩都唔會睇，咩都唔會理。So 我講唔得，你要翻嚟中間。所以我就講你好多 fear，because of 好多 fear， 你好多 controlling， 你好多控制。OK， 之前你係咁樣嘛，你哋好多控制，咁控制到你緊張嗰頭變咗你唞唔到氣。OK，then after that 你咩都唔理，跌咗你另外一邊 ，and then 你 fall into 唔會睇 ，because 你太驚咗。佢其實 actually 太驚嗰個 fear。但佢唞唔到氣嗰個氣又太驚咗，所以佢就唔愛你嘅，就走去追劇，變咗 irresponsible， 冇咗嗰個責任，成日淨係睇戲追劇，邊度得咁啊？所以我講你嗰個責任一定會有 ，OK？ 你嘅責任心翻嚟，嘢一定要做，愛 plan， 愛 organize， 仔女問你功課你要教 ，OK？ 屋企嘢愛做，但你唔愛諗太多嘢。你唔會有好多雜念，你因為你好多 fear， 好多雜念，所以你做得越緊張。你嘅雜念就係你教你嘅仔女讀書就係讀書，你唔會諗到，哎呀佢冇做呢個，陣間佢梗係跟唔上；佢冇讀呢個，陣間佢先生問佢唔識，唔會諗呢啲雜念。你嘅煮飯你煮，你唔會煮，你唔會諗到，哎呀陣間佢哋出邊食會病，唔會諗呢啲嘢。你 focus on 你嘅 work that's all， 你唔好去擔心之後嘅嘢，勇敢啲去面對唔好嘅嘢發生，冇相干嘅，你做翻你應該做嘅嘢，but 唔可以多諗 ，alright， 唔可以有咁多雜念，咁多嘅thinking，太多嘅 worry， 太多嘅 fear，I stop all the thinking and fear， 呢個真係唔容易呢個一定要做 root cause。Alright， so 呢個就係 matching 要做嘅。其實講真，揾個中度都唔簡單。其實你需要多少嘅 wisdom，to 有呢啲咁嘅 wisdom 咧，你需要多少嘅定力。你有咁樣嘅定力，因為你冇咁多嘅情緒。So that's why 情緒會阻住我哋好多嘢。記得我哋一定要。唔可以有咁多情緒 ，alright？OK，then 另外一個 example 就係whether 我哋係 too judgmental， 太過多嘅判斷，或者係 too simple-minded， 太過幼稚，太過 simple， 唔諗嘢，so 好似以前我哋後生嘅時候好 simple-minded 嘅，因為我哋未有好多嘅經歷。未有好多嘅 experience，so 年紀大啦，多啲咁樣嘅人生嘅 experience，見到嘅事見到嘅人見到嘅物多咗啦，so 遇到嘅事亦都多咗啦
所以有時我哋又會蝕底咗啦，或者係做咗傻仔啦，俾人揾咗笨啦，所以咁嘅經歷咧就多咗啦。咁人咧就變咗好多懷疑心啦，啱冇？因為你好多批評，你好多判斷，所以有咩人啊，有咩事嚟咧，我哋好多懷疑心啦，好 skeptical， 亦都好多防備心啦，好 defensive。呢個人係咪你呃我嘅咧？係咪好你 scam 我？而家好多 scam 係咪你呃我錢咧？咁樣呢個人成日喺做工咧偷懶嘅，成日咧懟啲嘢俾我做嘅，好多咁樣嘅懷疑心啦、防備心啦，所以咁人咧就變咗好多 fear， 亦都好多 anger， 因為你一直諗就你 anger 上嚟，你一直諗呢個人點樣呃你，點樣呃你嬲唔嬲啊？嬲噶嘛，你都係有嗰個情緒。所以變咗人唔開心啦，係，所以咁諗翻舊擺simple minded得啲，人就簡單啲，又開心啲嘅喎，咁點樣喺嗰個中間線呢？所以我就做一個 matching 啦，可唔可以喺中間 simple 有 simple 嘅好，but 你做咩嘢你有 judgment 亦都係好，所以兩邊都要區別。所以我覺得喺唔同嘅情形，如果冇利益上嘅關係，我就 simple 啲 ，alright。如果有利益關係 ，means 有 the same interest 咁我嘅 judgment 亦都唔可以冇 ，alright。我一定要 judge，because 有利益關係所以我睇情形睇係同乜嘢人。如果係做生意一齊做嘢咁我就唔同啦，我就會 judge 你係一個點樣嘅人， then 我要用咩方法呢個係需要噶嘛 ，right？ So judge 咗之後 ，make sure 唔會太多嘅負擔，唔會太多嘅 burden 變咗我哋人咧就好情緒化呢樣嘢一定要抽身去睇呢樣嘢。OK， 我哋 judge 咗之後，我哋唔會諗太多，唔會太多嘅雜念，但懷疑陣間佢會唔會咁樣，防備陣間我要做啲乜嘢，所以我要防備佢會唔會咁樣呢啲太多又唔得，一定要睇住。So that's why 抽身係好需要嘅喺呢一方面。Also，alright， so 如果係朋友之間，冇所謂啦，頂佔多啲。隨便冇所謂，千差啲 ，alright， 所以呢個係我做嘅中間線啦，so 好多唔同嘅 situation 係唔同嘅中間線，so 一定要 depends on 嗰個 situation，so that 我可以知道我唔需要咁多嘅 fear and 咁多嘅 anger。At least 我減少我嘅 fear and anger 先，唔會咁多防備心，唔會咁多懷疑心先。如果我哋真係太多 judgment 咧，我哋一定要揾嗰個 root cause 記得 contemplate 去問自己點解咁樣自己捉住乜嘢上記得。So 呢度就係我用 matching 啦嚟揾我嘅中度啦，我嘅中間線啦。Alright， so 最緊要係愛 fair to everybody，fair to 自己 ，fair to 人哋。Alright， so 修行真係唔容易我好多嘢愛做又愛做 observe 啦、觀察啦，又愛做調查啦、matching 啦、對比啦，又要做 tracing， 又要做揾 root cause 揾根源。又要揾出自己咩性格自己捉住咩相咩 concept 好多嘢可以做，唔係一朝一夕唔簡單，唔容易，不過可以做嘅，最緊要堅持 ，alright， 最緊要你嘅毅力 ，alright，so OK 嘛，幾有
點樣講好 interesting 嘛，揾出自己究竟係一個咩人 ，right 啦，alright 啊，OK，所以我哋下次再傾，alright，拜拜。